雞蛋食多咗會塞血管，3個真相，最後一個你一定唔知㗎。你每一日都食雞蛋，有人話雞蛋食多咗咧，膽固醇會飆升，塞血管，仲會生斑添。咁究竟係咪真嘅咧？雞蛋其實係冇咁恐怖㗎。第一，膽固醇咧主要都係肝臟自製嘅，人體咧80%膽固醇都係肝臟自己製造㗎。食物入邊嘅膽固醇咧其實只係佔2成嘅啫，所以每日咧食1至2隻雞蛋，其實係唔會令膽固醇飆升嘅。第二，雞蛋有3大好處。第一，保護心血管，蛋黃咧有不飽和脂肪酸同埋卵磷脂，幫助你降低壞嘅膽固醇，減低心血管病嘅風險。第二，增強免疫力，每一隻雞蛋都有6到7克嘅優質蛋白質，幫助你提升免疫力。第三，佢可以保護骨骼健康，雞蛋有維生素 D， 幫助吸收鈣質，預防骨質疏鬆。第三啦，兩類嘅雞蛋咧要少食，煎蛋或者炸蛋，高溫加太多油會產生有害物質，唔健康。仲有加工蛋、鹹蛋、皮蛋，鈉含量高，長期食會增加腎臟嘅負擔㗎。所以每日1到2隻新鮮嘅雞蛋咧，對身體咧好有益處嘅。想知多啲健康資訊咧，留言健康送你一個健康嘅指數測試。